大家好，我係 Ben 爺，今日俾我同大家介紹 DJI 最新出 DJI Mic Mini。哇！喺我手頭上咧，呢一個就係由 DJI 最新出嘅 DJI Mic Mini。今次呢隻咪只有10克重，哇！好期待啊！即刻開箱。好，打開佢，係個袋嚟嘅喎。哇！今次 DJI 好有心啊，送咗個好靚嘅收納袋啊 ！DJI 打開佢，咦睇下啲咩先啊？3.5對3.5嘅咪線，仲有就係 USB Type A 對 Type C， 兩款用嘅毛毛咪，個袋做得好靚喎。跟住就係主體本身啦，打開佢先。充電箱咧同 Mic 2嚟比啊，大家真係一模一樣啊，一模一樣樣兩兄弟啊！但係咧個 size 嚟講啊，真係爭好遠啦，我覺得爭咗1/6度啦。咁啊，打開佢先啊！哇，真係好未來，好科幻啊！DJI 有自己嘅，即係有個 case 喺度，哇，好細粒啊！睇下喂，呢個咧就係磁石貼啦，機身有2粒掣，一個咧就係開關，另外一個就連線嘅。iPhone 嘅耳機比真係差唔多 size， 成個2蚊銀俾佢遮住，真係好細粒喎，同 Mic 2嚟比爭一半啊！ size 真係爭一半，但係 Mic 2嚟講就多咗個 USB Type C 嘅插頭。今次呢個 Mic Mini 能夠喺各個方向嗰度捕捉聲音，即使喺嘈雜嘅環境都能夠確保聲音嘅清晰。Receiver 嚟講咧，同 Mic 2嚟比 ，Mic 2咧就係多咗個熒光幕啦 ，Mic Mini 嚟講咧就係冇熒光幕嘅。體積嚟講真係細好多啊！你睇下，又係都係爭咗1/6啦。機身嚟講有一個連線嘅按鈕。同埋咧有一個開關，仲有個碌滾輪。後面嚟講有一個 USB Type C 嘅插頭，可以咧拎個 adapter 出嚟，係 Type C 嘅 adapter 插落去，咁你就可以插落手機用啦。好，首先我哋去 DJI 專用 app DJI Mimo， 喺裏邊嚟講，我哋咧就撳中間呢粒相機仔，跟住咧佢就會自動搜索啦。咁樣就即刻可以辨認到 Mic Mini 啦。喺呢個手機 app 嚟講，你就可以設定超時自動關機，用電源掣作為降噪嘅開關，又或者開同埋熄個指示燈。好啦，如果插埋 receiver 之後咧，喺 DJI 個 app 嗰度咧會有更多資料顯示㗎。嗰兩隻咪嘅電池容量啦，仲可以調校降噪等級，包括係強檔啦或者係弱檔嘅。另外仲有咧就係安全音軌啊、低切啊、超時自動關機啊、同步相機開關啊。通常咧呢啲就開咗佢啦。同步相機開關都緊要啊！如果個 receiver 插咗喺相機嘅 hot shoe 上面咧，咁相機開機佢就開機，相機熄機佢就自動熄機，咁就可以慳翻好多電啊！呢個功能係十分之有用。兩隻咪嚟講，仲可以分別喺度設置佢係單聲道啦，又或者係立體聲道嘅。立體聲道嚟講，兩隻咪一左一右喇叭，又或者單一隻咪兩個喇叭一同出聲。透過機身嘅滾輪可以調校音域，防止爆咪啊！唔好睇小佢機仔細細啊！今次佢係支援到400米嘅無線傳送範圍，配合埋呢個充電盒，可以提供到長達48小時嘅使用時間，所以一般做 vlogging 嚟講非常之足夠。今次嘅 DJI 嘅 Mic Mini 除咗能夠同 DJI 嘅 Action 5 Pro 同埋 DJI 嘅 Pocket 3連接之外咧，仲可以同佢連接係乜嘢？好啦，咁我哋又試一試 DJI 嘅 Mic Mini 咧，同 DJI Neo 咧中間夾唔夾啦？喺 DJI 專用 Fly App 裏邊咧，可以見到 App 收音啊。開啟咗佢之後咧，你可以揀純正或者揀自然收音啊。咁我哋試下純正收音係點樣啦？我而家咧就用咗 DJI Mic Mini 啊，可以將個環境嘅雜聲啦去除咗佢，仲止啊！最重要咧就可以咧將個引擎聲音啊、摩打聲音咧都去除啊，因為摩打聲音好嘈好尖叫噶嘛，聽唔到我把聲噶嘛。而家咧就可以聽得一清二楚啦。好啦，咁而家佢就跟住我啦，咁我哋 Let's go 試下一路行一路講嘢啦。邊喺呢度咧係車聲啊，我哋呢度條大馬路啊，大馬路啦一樣咧都可以收音收得非常之清楚。我哋繼續行啊。嗱，我哋可以好慢慢咁繼續行。邊行邊講都冇問題啊！隔離啲車聲一路行咧都唔使理佢啊！仲有啦，而家咧最正咧，而
而家最正係乜嘢咧？就係佢嘅引擎聲啊，引擎聲可以去除咗佢啊。咁啊，而家好清楚啊，而家收得好清楚係嘛？收得好清楚。咧就係 Mic Mini 嘅好處啊 ，Mic Mini 就可以做得到啊。雖然咧 Mic 2都做得到啊，應該，但係咧呢一個Mic Mini 嚟講咧，佢個體積細啲啊嘛，咁我袋喺褲袋嚟講咧都舒服好多啦。跟得非常之好啊！無論個 Neo 啦，同埋咧佢個咪啦嚇，都係非常之正啊！今次隻 DJI Mic Mini 係可以連接到 DJI 嘅生態系統，我哋可以叫做 DJI Osmo Audio 系統，可以好輕易咁連接到 Osmo Action 4同埋 Osmo Action 5 Pro， 仲有 Podcast 3。今次嘅連接係非常之簡單，只要向下撥，跟住撳 Setting 無線麥克風，跟住咧撳 TX1， 跟住再撳實機身嘅連接按鈕，咁就完成咗啦。今次向下撥，仲可以即刻控制到佢裏邊嘅 setting。如果想轉翻去俾 Podcast 3都係好簡單嘅，一樣啦，向下撥，關 setting， 跟住無線麥克風，再撳 TX1， 跟住再撳翻個無線按鈕，咁就搞掂啦。係咪好簡單啊？今次嘅連接嚟講，比 Mic 2更加容易啊！即係設備同設備之間嘅連接係簡單好多嘅。咁細個 receiver 方便你插喺相機嘅 hot shot 上面，咁就搞掂啦。係咪好靚仔、好有型咧？跟住將佢隨機附送嘅 3.5mm 插頭插翻喺佢上面，咁就搞掂啦。真係好有型喎，真係好。今次呢個毛毛咪都好容易 clip 上去，咁就好穩陣啦。而呢個收納盒一樣足夠可以放到個毛毛咪，跟住再放落 DJI 呢個專用袋嗰度，就唔會怕刮花啦。好啦，話咁快咧就駁好咗啦。你見到我件衫呢一度咧，一啲都冇皺紋嘅，即係唔會掉咗落嚟咁樣啊。靚嘅3米同渣嘅3米咧，最大嘅分別係乜嘢咧？就係你聽到我把聲啊，聽到把聲咧係有個 bass 喺度嘅。除咗有個好厚嘅 bass 喺度之外咧，仲有咧就係佢唔會刺耳啦，同埋冇雜聲嘅。即係除咗影相之外咧，影相有 noise 之外咧，其實咧聲音都有 noise 啊。咁所以咧，而家佢呢個自動降噪嚟講咧，就可以將我哋背景嗰啲 noise 咧清除咗佢。所以咧，我主體即係我而家呢把主聲咧係好突出同埋你覺得好完整嘅，即係由低音啦去到高音啦，整個 spectrum 嚟講咧係好完整，聽得人好舒服嘅。好啦，而家咧就喺中環海旁啦 AIA 嗰度啦。咁啊，由呢一度咧褪後行40米度啦。好啦，咁我哋由少少咧由呢一度向後褪40米，睇下個接收能力如何啦。OK，咁我哋行少先。呢度1米、2米、3米、4米、5米、6米、7米、8米、9米、10米、28、29、30、31、32、33、34、39、40。所以我而家中環好多干擾啊！喺咁嘅情況之下咧，直線嚟講冇問題啊。40米把聲咧係完全冇 distort 到啊，都係咁靚啊把聲。但係如果大家擰轉頭啦擰轉嚟咧就即刻擰轉頭，我揾個背個電波始終嚟講咧都係向直線行啦咁所以咧大家留意呢一點啦，唔好擰轉頭擰轉頭就會差好遠啦。嗱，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就喺中環呢一邊啦咁我哋測試咗啦，40米綽綽有餘，冇問題嘅。好啦，試咗一個星期啊，嗱，1000零蚊嚟講，究竟同 Mic 2Mic 22000幾蚊個分別喺邊度咧？Mic 2咧個咪頭呢度咧就有內置錄音啦。而今次呢個 Mic Mini 嚟講咧就冇內置錄音啦，唔能夠要求太多Connectivity佢一個連接性嚟講咧係非常之方便因為咧佢可以連接到咧我嘅 Pocket 3啦，亦都可以連接到我嘅 DJI Osmo Action 4 Action 5 Pro 都可以連接到咁呢個非常之好我唔使帶個 receiver 出街啊嘛，同埋咧佢咁細粒啦
攝喺個衫領嗰度咧，夾喺個衫領嗰度咧，係完全唔會覺得佢累贅嘅。仲有佢嗰個收音係非常之好啊，24bit 嘅音質啊，所以你都見到呢個收音咧係非常之高清啦，同埋咧係聽得好舒服噶。因為你見到我個即係你聽到我嘅人聲咧，嗰個高中低咧都聽得好清楚啊。咁仲有一樣嘢好重要咧，就係佢個依個防爆咪嘅功能啦。咁就算我喺個咪咁大聲講嘢咧，一樣係唔會爆咪嘅。另外咧，佢有個好方便嘅降噪功能啊！只要咧撳一撳後面個電源掣啦，咁呢一度咧就會着黃燈嘅。咁即係話咧，呢個咧就係開咗降噪模式啦。我身邊嗰啲人跑步啊，嗰啲裝修工地嗰啲嘅聲音啊，人聲啊，全部都已經 filter 晒啊！好啦，咁我哋就試一試開翻個環境聲。環境聲嘅好處咧就係當觀眾咧睇緊條片嘅時候咧，會更加有投入感嘅。如果係落雨嘅，都希望聽到雨聲啊嘛，係咪先？咁先至可以投入到你喺個現場嘅環境裏邊啊嘛。咁所以咧，環境聲音咧係有陣時係必須㗎。總括嚟講啊，如果大家買咗 Podcast 3，但係咧就未有 Mic 2嚟講咧，咁我絕對咧就會買呢一隻咯。一粒嚟講啊，一粒咪嚟講咁細粒咧，講緊嘅都係300幾蚊一粒 ，OK？ 咁如果買埋2粒一個電池套裝嚟講咧，先係千零蚊啫。咁如果冇咪嘅朋友咧，冇咪嘅網友咧，我係絕對建議佢買嘅。對於你片嘅收音質素嚟講咧，係大大咁提升嘅。即係以前拍片嚟講咧，最難克服嘅乜嘢咧？就係收音啊嘛。因為收音嚟講咧，因為咧你畫面嚟講咧睇唔清楚唔緊要啊。但係如果收音聽你講嘢聽得唔清楚的話咧，咁啲人係冇興趣睇嘅。所以佢而家呢粒細粒嘅 DJI Mic Mini 咧，咁細粒啦，佢能夠做到24bit 嘅一個音色咧，係加上係都係300幾蚊一粒咧。係絕對抵買嘅。今日 Ben 介紹到此為止啊！如果你喜歡條片，麻煩俾個 like；如果你喜歡個 channel，麻煩 subscribe。Ben 會製作更加多有趣嘅片俾大家。記住 subscribe 埋個 IG 啊！我 IG 有好多時候有抽獎啊，同埋美食片段嘅。我哋下次片再見，拜拜。